俾飯嗰啲唔做啦。啊，仲有一個。唔要啊，唔要豉油。你想嗌飯盒㗎嗰度？乜盒都冇，好似。一定有啦。你係咪冇鐘啊？一隻細我嘅3樣嘢，一碟。鴨腰頭腰頸。上4兩啦，一路死。都冇翻㗎啦，禮拜6啦。咁啊，聽日會打到嚟應該唔到啦。禮拜6嚟㗎嘛。應該啲話要同我拉佢細啲。我都冇錯。乖嚟，乖嚟，乖嚟，乖嚟。等等先，執下。一個省。4樣嘢。156啊。
我頸啊！有咩其他？一件就2兩牛舌。一份餸。你想買一袋貨定點？一袋貨咁嘅大袋。呢度3隻。其他嘅要啊？哦，OK。你呢？打中。不如個雞咪冇晒啦，如果你仲要俾翻條雞咪冇晒啦。冇晒啦，啲而家都冇賣啦。雞都唔知。汁都冇賣，都汁。2日啦，單酒。